啱啱影片開始嘅時候咧，大家咪哇見到好多水馬。喂，老實講啊，嚟到呢度附近又唔算話太離譜喎嚇。但係咧個鋪頭就真係冇開，好多都冇開，只有食嗰啲咧係正常嘅便利店啊、咖啡店啊，呢啲係有開嘅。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咧係11月30號啊，11月最後一日啦。咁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如意坊電視站，我就會過嚟荔灣區呢度拍攝嘅。不過咧，我啱啱喺前邊驗完酸，我帶大家睇啲得意嘢啦，絕對冇其他意思，真係博大家一笑嘅啫嚇。嗱，咁我哋咧就驗咗個酸有一段時間啦。咁啊，大家咧睇下前邊呢班人驗核酸啊嚇。咁咧，因為檢驗核酸嘅時候咧，你係可能要接觸到其他嘢噶嘛，咁我哋盡量唔好接觸啦。所以有佢哋會 set 咗張凳喺度，但係好多人咧都係唔會坐上去嘅。嗱，你阿姨係嘛，要好辛苦咁樣踎低鍛鍊呢個臀大肌啊，即係攞有嗰嚿肌肉啦嚇。咁啊幾時會坐咧？好老實講，我試過早排咧，我隻腳就唔舒服喎。咁你大佬唔通我單腳咩？係咪先？咁啊只能坐上去啦，好搞笑啊！咁啊再嚟嗱，大家睇下前邊呢位哥哥啊，咁咧10人一管咁啊，咁佢哋會每隔10個人咧就發呢個試管俾佢嘅，咁咧就會做管長啊，我哋稱之為，咁啊真係苦中作樂嘅啦，好老實講。我做過2次咯，我記得係，都驗過咁多次先做2次，個中嘅機率都係好細。咁啊廢話少講啦，我哋而家黃沙大道過對面馬路。咁我就知道咧，其實呢度附近都有病例嘅，譬如麗港南灣之類嘅。咁今日呢集影片咧，我都係過嚟呢度附近睇下咩情況，因為都有一段時間冇過嚟荔灣區啦。上一集咧，咪帶大家睇過越秀區，咦，原來喺呢個新通知之下咧，原來其實都唔算話好緊張啦嚇。究竟到依家荔灣區又點咧？我哋過馬路再講啦。嗱，仲有呢個不得不提啊！我願意稱之為咧史上最長時間嘅人行綠燈時間啦。睇下大佬，我行到呢度都仲有50幾秒，咁啊，但係等都長啲嘅。好，咁我哋繼續行啦，繼續往前行就廣醫三院噶咯喎，好快嘅啫喎。咁啊話咁快，我喺對面已經見到水馬啊！荔灣區真係咁可能呢一段啫嚇，唔知到時再講。既然係咁，又同大家講個古仔啊。咁話說咧，我屋企隔離有個樓盤嚇，又有人中招。咁咧，琴日晏晝嘅時候咧，我阿媽緊張到死，喺樓下咧賣牛奶嗰間鋪頭咧，佢都話：哎呀，封咗啦，咁樣紅碼咁。但係咧，到琴晚我翻屋企嘅時候咧，全部解封晒。咁啊，當然有病例嗰間屋係唔可以解封嘅嚇。嗰啲賣牛奶鋪頭啊，佢冇完全話攞啲水馬攔住啊、剩啊嗰啲咯。銀行啊開翻門咯，快餐店又開翻門咯，超市又開翻門咯。呢個就係我哋嘅越秀區啦。我再次更正下，原來我搞錯，對面咧係施工現場，而唔係疫情圍蔽水馬。咁我哋繼續行啦，呢度咧就荔灣區教育局，咁啊正常有開工嘅嗱，啲車有翻工，當然啦，政府部門你有發文噶嘛，唔開工唔掂嘅。嗱，真係不得不提啦，啱先都仲話睇錯，對面又已經見到水馬咯喎嚇。好老實講啊，荔灣區我近呢個禮拜所見啦，唔講之前啊，真係有少少咧神經過敏咁啊，我真係會願意用呢個詞咯嗬。有觀眾可能話：車你琴日去東山區，梗係啦，嗰啲達官貴人住嘅地方，梗係㗎啦。喂，大佬，一德路我都去過啦，係咪？睇翻上星期5嗰集啊，我都以為一德路封樓交關。冇事啊，而且生意仲睇上去好似幾好添啊！老細繼續做生意冇事啊，真係咩事都冇。嗱，咁至於荔灣區咧，全部都封啊！呢度咧就已經寫住啦，封邊啲地方好清晰嘅寫得鳳慶社區嘅，呢度屬於昌華街。咁下邊呢度咧又封到實晒，咁有啲工人喺度
整下啲做下啲工程啦嚇，咁都好嘅，都好嘅。如果咧上次荔枝灣遊船啊，咪就經過呢度咯。好啦，廢話少講，唔好講咁多負能嘅嘢啦，我哋繼續行啦嚇。前邊就係廣醫三院，廣醫三院。咁我咧都係戴翻口罩穩陣啲啦，原來咧新年都係有開門嘅，不過咧新年啲味咧係要坐低喺呢邊逼逼疊疊食先至有味嘅。咁因為醫院周邊對面啲生果鋪咧就開行馬力嘅，咁隔離咧大堂燒鵝未開門嘅啫嚇。隔離呢個賣早餐包嘅都有，賣衫嘅都正常有開門。換言之咧，我哋可以理解到即係上一集咧咪同大家講過嗰個通知嘅，佢再次強調佢係一個非強制嘅通知，即係唔係話要你一定除咗食嗰啲全部同我關晒佢，唔係，咁影響少啲啦嚇。咁至於茶葉鋪剩下嗰啲咧就有啲關門，有啲就正常開。咁再嚟講下路面車輛情況啦。大家都知道我好中意踩單車拍攝嘅呢排不過咧因為西關啲路真係好窄㗎。雖然車流量係有所減少，但係咧你話叫我一路踩住單車一路拍攝咧，似乎又有啲難度，所以今日應該欠奉㗎咁話咁快又嚟到恩寧路㗎咯喎呢個嘉明羊我之前都食過，依家變成都係13蚊飯碟頭飯喎，睇下睇清楚啦，佢係嗰啲番茄蛋飯先13蚊嘅啫。咁如果係斬料飯咧都係20幾嘅，不過28蚊係有湯嘅，連湯嘅，咁合理價錢啦好，嗱懵懵咧，我又行咗過嚟恩寧路啦。咁既然都過咗嚟啦，我哋過去前邊永慶坊門口睇睇又睇下有冇水馬。嗱，呢度係水馬。好，廢話少講啦，我終於等到呢個報告數字出咗啦。今日咧卒之講到7字以下如果嗰啲樓價咧都係7字頭以下咧，咁就抵玩啦我啱先喺度坐咗好耐等睇結果，等極都未見有咁我知道嘅永慶坊係入去都冇用呢個鐘數因為始終都係旅遊區咧。依家9點半嗰啲咩遊船咩全部都停鬼晒啦。嗱，對面呢度鳳慶大街封住咗，對面永慶坊係有得入去喎，原來都同埋係見到裏邊有人行出去。不過咁嘅，其實裏邊咧係有居民㗎，咁有人行嚟行去，亦都係好正常㗎接落嚟，不如買個蛋撻食下先就喺對面。話咁快咧又買到2個蛋撻啦，咁喺對面嗰間家樂嗰度買嘅。呢度係2個，總共收咗我8蚊雞。我輕輕咬咗一啖嗰嚿咁咧睇上去咬咗啖佢呢個蛋撻咧熱嘅嗰啲蛋漿咧係甜嘅夠甜味我中意甜多啲嘅味道，因為似似地葡撻嗰種咧。咁但係當然咧呢個唔係葡撻嚟我咧就知道靚嘅蛋撻皮佢要做到酥化咧係要落豬油㗎。咁佢呢個蛋撻咧係輕食到有少少豬油味，少少但係唔多。咁係正常範圍裏面嗰種味道咯，就好過有一啲可能都唔知落啲咩油咁。至於用咩可以睇到啲豬油咧，我真係唔知我淨係知道落豬油得嘅啫。咁我又食飽啦即係起碼有得買係嘛？唔係話全部封住閘唔俾佢開門咁樣冇得堂食冇乜所謂買蛋撻邊鬼個堂食幾好唔錯。尤其咧今日天氣凍咗好多依家得16度，據說咧遲啲仲會再凍啲嘅。
今日凍咗咁多，但係據說咧今日係接落嚟呢個星期最暖嘅一日啊！嗰幾日仲會落雨啊，話落雨啊陰公啊嚇！廢話少講啦，我哋繼續往前行去黃沙嗰邊睇下啦，不如嗱經過不遠咧，我哋又嚟到八和會館啊！咦，今次終於見到佢裏邊有燈着咯喎！咁嗱，你話因為而家疫情咧冇開門係好正常，好正常嘅嚇。但係最起碼啊，睇見裏邊整翻好咯喎！等疫情過後啊，我諗我要嚟一次。大家見到門口呢張誒睇唔到啲嘛？呢張宣紙啊，有啲歷史啊。上邊仲寫住藝壇三傑啊，究竟係邊三傑咧？個古仔留待疫情之後慢慢揭開。自從今星期拍攝以嚟咧，關於都有好多關於疫情嘅事情啦，俾我感覺就係冇乜感覺嘅，好老實講啊。好似過年咁啊！過年咧，去到過年期間啊，廣州啊都係咁樣樣嘅，好少人嘅，好多鋪頭都會關門啦。咁啊，而家多咗嘅只係水碼而已嘅啫。咁啊，做好自己防護啦。咁啊，但係當然啦，過年係唔會日日走驗核酸嘅嚇。嗱，經過不遠咧，我哋終於見到呢個華輝拉腸咧腸粉文化 DIY 咧，好似做緊咯喎。咁但係又係嗰句，因為疫情咧，佢係冇開門㗎啦嚇。今日不過咧，嗱睇下呢度寫住啊，睇先59蚊就可以學點樣整碟拉腸。我覺得咧，疫情之後係可以過嚟試試啊，帶埋個女啊嘛，係咪先？咁啊，如果係99蚊嘅話咧，仲有啲咩啊？仲有好多嘢㗎嗱，又有套票啦，又整腸粉啦，整完腸粉又有密室 AI 啦，仲有好多 souvenir 添喎，值得嚟一次嚇，值得嚟一次。咁啊朝頭早平時係10點鐘開始嘅。星期六日9點啦嚇，疫情過後待住先。我啱先遇到兩位老茶客啊，平時應該喺茶樓裏邊咧，經常就相遇㗎啦，老友記。但係咧有個坐住喺度你去邊度有茶飲啊？咁嗰個梗係冇啦，咪周圍行下咯。所以咧再次證明嚇，其實廣州人咧去飲茶咧，唔係為咗飲茶同埋食嗰個咁嘅叉燒包嘅，而係一個社交場所嚟嘅。即係老實講啦，你話如果味道嘅話，可能買過或者自己煮個粉，相差唔會係太遠嘅啫。但係咧去到同啲老友記吹下水啊，傾下偈啊，交流下心得啊，係一個唔錯嘅地方。我哋終於嚟到松貴路同埋恩寧路交界啦！我真係唔知道原來松貴路從呢度開始喎。我哋過去西城都會嗰邊睇睇，前邊就係㗎啦。咁一如以往咁冷清啊！等我回憶下先。如果去到過年時分嘅話咧，其實應該人會更少㗎，應該係會更少嘅。咁睇下大年初幾啦嚇，初一初二可能會人多啲啦嚇，4、5嗰啲可能少啲啦，大概就係咁樣樣啦嚇。話住唔講又講都要講嘅。據說咧西城都會都有病例啊，係啱先我阿媽發信息嚟，喺我屋企對面嗰棟樓又已經圍閉咗啦。不過咧，如果未出嗰個咩20條之前咧，可能我哋個成個小區都圍住嘅。不過出咗之後咧，可能係會好啲啊，冇以前咁緊張咁苛刻啦嚇。我屋企附近兩例啊，嗱就係呢度啦。咁咧，大家可能唔知道係咩地方係嘛？呢個外字呢度，外字呢度，咪就係你哋以前所講嘅死仔坑嗰度咯。咁應該你哋知道咩地方啦吧？好啦，咁經過不遠咧，我哋嚟到西城都會。我哋呢一輩人咧就會叫西城都會，但係其實佢係有好多名嘅。以前就叫西城都會，依家咧就賣咗本俾叫領展啦。香港觀眾應該都唔陌生啦嚇。咁其實咧，佢哋呢度咧仲有另外一個名嘅，佢上邊嘅樓盤叫日翠灣啊。咁上邊係有樓盤嘅。然之後下邊咧就係大百貨商場。通常我哋都係去大百貨商場行下啫。咁暫時睇埋去咧，應該係未開門㗎，因為佢哋10點先開門㗎嘛。但係咧，因為佢係會經由呢度咧，可以去到下邊地鐵站啊，所以咧好早都會有人喺度出入㗎咯。同埋管理幾好嘅，即使以往未爆發咩疫情成嗰啲，佢哋都係做得好好。咁係啦，大佬香港嘅物業嚟做㗎嘛，係嘛？領展啊！
大家又覺得奇怪，佢一個兜兜轉轉究竟揾乜嘢？其實我唔係想揾佢有咩風控啊，成日我係想去買燒臘啊。嚟到呢度我有少少蕩失路，我想去證實一下嗰個燒臘檔有冇開。如果有，我等到11:30，我記得佢係11:30開始嘅。周圍逛下再講啦嚇。而家10點鐘，搞錯啦！西關啲路係好容易搞錯。永興燒臘梯雲東喺呢邊過去。穿過吳財記門口咁繼續兜兜轉轉行，又或者咧，如果識行啊，因為而家我怕風控啫。其實咧行橋東西都可以㗎，橋東西都可以嘅。梯雲東啦嚇，終於嚟到梯雲東啦！永興喺梯雲東尾嘅。咁呢度咧好多羊肉賣啊嚇，袋住一隻咁好。咁前邊咧就係市場啦。市場我就唔同大家入去啦，因為其實附近好多市場都睇過啦，情況冇想象中咁交關嘅，而且咧啱影片開始嘅時候咧，大家咪見到好多水馬。喂，老實講啊，嚟到呢度附近又唔算話太離譜喎嚇。一來呢邊病例並唔太多，即使有咧都係呢種已經打開咗就唔理嘅啦。又或者咧係嗰種數24小時長手馬先至俾入嗰種咯。市場 OK 熱鬧㗎。經過不遠咧，差唔多到啦。睇下開估係點先，已經有位靚姐喺度睄下咯喎。但係我見到未開門口正常啊，但係見到咧門口貼住個告示喎，好嘢通知本店休息營業時間待通知永興店。咁咧至少我知道佢哋從朝頭早10點9個字開始做生意啦嚇。依家咧啱好10點。轉場，由於太長時間冇食過靚燒臘，我唔得，今日一定要食一份。呢度冇咧，我知道仲有兩個地方，一個華貴路，但華貴路就好似唔知有冇可能晏晝嘅。第二個就係陳仔啦，仲有一個就係喺死人唔記得喺邊添，喺多寶路嗰邊嘅。去陳仔睇下。經過不遠，我哋又嚟到上下九啊，而且仲落啲毛細雨添。睇嚟我哋要快手啲啦，唔知有冇得買？希望有啦。前邊就係文昌南嘅。既然嚟到，又同大家講下上下九啦，係嘛？步行街啊，平時生意都好一般啊，好老實講啊。但係咧，琴日出咗個通知之後咧，好多同食無關嘅鋪頭關門。對面銀行好似都已經係關咗門嘅。暫時除咗廣州酒家喺門口賣嗰啲外賣之外咧，我未見到有任何一間鋪頭開門啊！我哋就繼續行啊嚇，雨勢咧就慢慢地增大，鋪頭咧就真係見唔到有開啦。牡丹樓有冇開咧？我估應該係有嘅，就係上緊去啊嘛。呢邊咧就驗核酸睇嚟咧，我今日嚟到荔灣區見到咧水馬確實比之前減少咗。咁當然啦，我未去過人民路前邊就人民路，等陣買完燒臘可以過去輕輕掃掃。但係咧鋪頭就真係冇開，好多都冇開，只有食嗰啲咧係正常便利店咖啡店呢啲係有開嘅。咁呢邊咧就係排喺荔灣廣場門口排緊隊驗核酸嘅人群啦嚇。前邊咧我就已經開始見到水馬啦，即係大概嗰個叫做光復路嗰個位置光復路好鬼勁嗰啲水馬，過去再講。
嗱喺去往陳仔路上呢，終於發現有一個被封控嘅地方啦，應該係啱啱封控無耐嘅喎。落晒閘咁樣嘅喎嚇，有好多着晒綠衫白衫嘅人企喺門口，咁佢哋應該會上去檢查睇下復檢嘅，咁消殺搞乾淨啲地方，咁警察先生喺度守住，咁嗰啲外賣哥哥咧就喺度交接食物，咁呢個咧就係封控啱啱封控時候要做嘅事情啦。至於我哋廢話少講快啲去睇下有冇走人唉，都係感覺上嚟到荔灣區呢一附近感覺上係比較緊張嘅，老老實實啦。前邊市場咧繼續運作中，我見到有市民買餸行出嚟嘅市場，我就真係唔再入去啦以免夜長夢多，呢個字用得好咁外邊有啲人賣緊菜啦市場要掃個碼先俾入嘅。我哋過去陳仔望一望，大佬你再入市場咧，萬一喺裏邊封住咧，又係嗰句啦，插葉都難飛所以唔入啦不過咧係有開門嘅大家都睇見啦，猛咁掃碼，掃完碼就可以入去啦。呢度已經係確診啱先喺過嚟嘅路上咧，我發現好多呢一種即係社區圍閉住咧，你要掃48小時先入得到嘅，就係呢種啦。咁就係通知所講圍院圍住佢嗰種咯。非常幸運地，佢哋係有開門嘅，咁咧我就決定買燒鵝，燒鵝貴但係靚咯，62蚊一斤，買斤食下啦。正，我哋啱啱買完呢份燒臘，翻嚟就打天親就試佢啦。真係啱啱買唔耐嘅，佢仲熱嘅。講下故仔先。咁咧，首先第一個呢個係叉燒叉燒收咗我41蚊我話要30蚊嘅，佢係俾咗41蚊。不過冇乜所謂，因為叉燒咧，就算依家我食唔晒都好你帶翻屋企就算炒翻都好咧，亦都唔會變得太差嘅。再嚟就主角啦，燒鵝哇！大家睇下啲燒鵝。新鮮滾熱啦，整好其實都擺咗一段時間。如果再新鮮啲咧，應該會再好啲嘅。燒鵝咧，我就話大概要50蚊到啦。咁佢最初咧就同我講話51嘅，後尾咧就變咗54跟住咧嗰個老細同嗰個收銀咧喺度嗌交。個老細話：明明我聽住係51，個老細幫我喎，真係好好笑。個收銀話咁下次你嚟呢度收啦。咁我估唔知會唔會係佢個女嚟？咪邊有咁鬼惡㗎係嘛？廢話少講試夠先。睇先嗱，譬如咧，佢好多部分都有嘅。然之後咧，佢係咁嘅。我轉過嚟呢度俾大家睇下。首先咧，我就冇強烈要求話要咩部位，咁佢哋係要搭嘅佢係俾咗下殺鵝，即係其實咧成隻鵝俾晒我哇！真係好人到不得之了。不過咧係有搭嘅，咁搭咗啲咩咧？搭咗啲嘢咧就喺下邊就係呢個鵝腳翼咁都好喎翼尖呢個都好噶。其實我幾中意食呢個嘅。喺芸眾多要攆骨嘅美食裏邊咧，其實咧鵝腳翼我係好中意嘅。咁我不如嚟先試下啲叉燒先啦叉燒咧我就中意呢一種嘅，呢嚿都係瘦咗啲嘅，大家睇係咪？呢嚿都瘦咗啲。如果咧半肥瘦咧，好似呢一種咁呢一種咁咧就完美啦。不過當然要視乎佢佢燒嘅過程中咧點樣控制火候，因為如果咧裏邊都仲係有肥嘅咧，其實食起身唔會太硬嘅。究竟係咪咁咧？試試先。哇！果然名不虛傳大家睇見啱先嗰嚿咧，哇！柴到咩咁絕對冇食落口，因為個部位夠靚同埋咧始終有一樣問題就係話我自己問題
擺咗一段時間，呢啲攞翻屋企再炒一炒，呢啲正到爆啊！食起身咧有少少玫瑰露酒嘅味嘅嚇，唔算太鹹，唔算太燶，我接受到，再燶啲嘅，後生仔食燶啲冇所謂咁啊，我都算後生仔啊！嗱，好似呢一嚿咁，係咪啊？食緊汁，哇！呢嚿正啊！我喺買嘅時候咧，前後好多都係本地老街坊啦，講晒粵語嘅。咁佢後邊幾個阿姐咧喺度討論緊去邊度驗核酸，前邊嗰個咧就喺度猛望緊揀邊嚿，仲有個婆咧年紀好大嘅，佢真係唔知嘅，跟住打咗尖喎，排佢後邊嗰個後生仔咧，後生仔可能後生佢10年到啦，嗰個阿伯，俾佢先啦，俾佢先啦，呢啲咪人情味啦，係咪？試咗啲嚿肥肥地嘅，嗱，跟住配埋下邊呢汁，呢啲汁先係精華啊！上次咧我買過佢哋嗰啲叉燒同埋燒排骨嘅，咁但係啱先咧個老細就同啲客人吹水，佢就話呢排嗰啲排骨唔靚，佢冇落，哇！真係好啖啖肉。嗱，我自己個人嘅原因咋嚇。如果咧佢切得再薄啲嘅就好啊。但係呢個真係個人原因，因為好多人咧食叉燒咧係中意咁樣厚切嘅。我自己咧唔係好叻咁啊，所以咧薄切會好啲啊。咁啊，我又係一個唔中意食肥豬肉嘅人嚟嘅，但係咧佢哋呢啲叉燒咧嗰啲肥豬肉啊真係爽口啊！好細個咧，我阿媽氹我食肥豬肉，佢話啲肉爽口啊，你食咧食咧，我真係睬佢都傻啊！咁咧大個啦，淨係接受到嗰蒸粽裏邊嗰啲肥豬肉嘅啫。第二個就係呢度啦，我好少會中意食爽口嘅肥豬肉嘅，佢呢度就係其中一種咧。嗱，如果個叉燒好似咁樣就正啦。喺我心目中，算呢個都算瘦叉嚟啦，我認為嚇，因為佢唔會肥瘦相間啊嘛。佢已經係算做得我唔敢講最好啊，因為肯定仲有比佢好嘅話唔定。不過同嗰啲外表燒到好焦香嗰啲咧半肥瘦叉燒嚟講咧，呢個已經係哇，我食過最好咯，可以咁講啊！哇，呢件好啊，薄切嘅啊！你哋中意食薄切定厚切嘅？哇！呢度下邊仲有一碟，剩低咧就要打包拎翻屋企俾個老婆試下啦。睇先嗱，呢度有嚿窿窿地啊，好啊咁啊，呢嚿正啊！呢嚿咧食得多熱氣啊，唔好留翻俾個女同老婆啦。等我捱熱氣食咗佢啊！嗱，叉燒最過癮就係呢部分啦。哇！好似食緊餅乾咁啊！好，吸翻埋。廢話少講，接落嚟就到燒鵝啦。又講下呢碟燒鵝嘅故仔先啦嚇。咁上一次咧，我同我老婆啊去長壽路市場買餸，咁咧竟然先至就係第一次知道陳仔嘅。咁當日咧，我同個老婆就話去堅記，咁啊食完堅記咧就都唔知拍乜，隔離有個市場，梗係入去行下。但個老婆可能嗰日心情唔係好靚，咁咧係咪市場一路行，佢唔理我，因為我老婆咧去市場拍嘢，佢係唔會理我嘅。佢自己都望下，你喺後邊啊，咁我繼續行啦咁。咁我喺度傻更更咁行喎。咁我作為一個拍攝者咧，我唔知佢幾時會賣餸啊。我一路行喺度講，啲咩餸咩行下又唔見咗佢行下，唔會我啲仲唔出手買？佢話係啊，市場好貴咁。好，呢啲都係廢話嚇。重點就嚟啦，咁我哋買完酒啦，咁死氣嗰啲叫咩啊？死氣沉沉咁，我啊咁就走啦，又俾佢教育一番。教完之後，一經過陳仔，我話係喎，好似好出名喎，不如買啊！嗰條龍咧排到鬼咁長，買我話買完咧，買嘅時候咧，咁前邊有一個客人，佢話佢喺外省嚟嘅，佢知道陳仔啲嘢好正，咁啊嚟廣州旅遊，然之後咧打包咗2隻，使咗唔知700幾蚊啊！我唔記得，我真係唔記得，唔知400幾定700幾，總之好大條，好大個銀碼啦。佢話坐高鐵拎翻去，今晚食，去擺酒食啊！咁我哋仲笑佢喎，我話你千祈唔好喺高鐵上面打開，一打開咧人哋打你㗎啦！因為當然係講笑嘅啫，講明咧啲燒鵝正啊！
點啲汁先。嗱，不過話雖如此啊，如果識食嘅觀眾啊，最好嘅燒鵝咧應該係現斬嘅。我點啲汁，再慢慢同大家講故仔啦。嗱，我食過咩時候嘅燒鵝係最好食咧？咁首先你梗係要燒得靚啦。最好食係咩咧？就係拜山嗰陣啦。因為點解咧？我姑丈咧佢就好叻嘅，佢係對我爺阿嫲好好嘅。咁佢咧每一次咧買咗靚燒鵝去拜山拜我阿嫲，跟住咧現場斬。我姑丈唔係嘛，喺呢度斬燒鵝，我話唔怕費得㗎，冇所謂㗎，咁樣現場斬。但係真係特別好食，因為點解咧？嗱，我估㗎咋。首先你燒鵝咧肯定係好早運到嚟㗎啦嚇，而且咧佢唔係本地燒嘅，咁運到嚟之後佢肯定係會變到冇咁熱嘅，而且你要攞個盒裝住㗎嘛，係咪？咁咧佢就上到去咁做完啲儀式之後咧，現場斬。佢就唔係攞大刀，佢攞嗰種長嘅西瓜刀嘅。佢話我姑丈好鬼醒嘅，慢慢整咁斬到個燒鵝出嚟啊！嗰個燒鵝最好食，因為夠熱啊。換而言之係咩咧？燒鵝一定要夠熱。咁啦，呢一個咧，因為我冇本事翻嚟自己係嘛喺呢度斬啊嘛，所以咧肯定係會風味有所流失㗎啦。果然名不虛傳啊！今次再試過啊，擺咗一段時間咧，佢就冇咁熱，呢個係事實嚟嘅。但係咧，始終無比嗰個部位嚟㗎，佢呢個同埋肥肉咧唔算話太多嘅。呢個皮脆到話嗰種有少少煙燻咁嘅香味，我好中意嗰種香味嘅。等我揀件，呢嚿好啊，呢嚿要趁熱食㗎係咪啊？都俾我擺到賣相變差咗啦，係咪？其實呢嚿咧應該我啱啱買嘅時候就即刻食先啱嘅，係嘛？要落手㗎，哇！又係嗰句，整翻杯啤酒，今晚睇世界盃一流啊！我冇辦法啦，不能堂食嘅日子都還好嘅。佢哋呢度冇堂食係斬料檔嘅，所以咧呢排啲斬料檔生意特別好。哇，脆卜卜嘅。燒鵝咧就好得意嘅，而一翻熱咧就唔好食㗎啦，所以咧整多嚿啦。呢嚿正啊，係嘛？哇！呢嚿全場最靚。尤其咧擺咗少少時間啊，呢嚿一樣唔會食太多，因為點解咧？佢夠肥啊，夠肥咁你就唔會話變到好乾好柴啊嘛。好老實講啊，啱先嗰嚿咧俾我擺咗咁耐，都係有少少變柴。呢個實事求是係真嘅。係嘛？幾耐未食過先？哇，正！